到底仲有幾遠㗎？幾遠啊？有冇曼谷咁遠？有冇新加坡咁遠？有冇上海咁遠啊？仲有幾遠㗎？大家好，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 Lulu。我今日要介紹 The DBS Black Card 迎新禮遇，由即日起去到2013年4月30號，成功申請到呢一張卡，即係可以豁免年費啊！仲可以享有高達32000嘅亞洲萬里通飛行里數啊！成為 The DBS Black Card 卡主可以轉向本地簽證每6蚊等於1厘，海外簽證每4蚊等於1厘。兌換機票冇難度，想飛就飛啦！你如果想知道更加多嘅詳情咧，就記得要留意呢個網址啦。